佢係 Thompson 係我哋 saxophone 班嘅學員啦。係早晨各位。早晨啊，Thompson 你好啊。阿 Thompson 啊，你嗰個造型咧，其實真係好鬼似吹 saxophone 嘅，唔知點解。即係你今日着住一件好似嗰啲喺夏季，即係譬如印尼嗰啲華僑嗰啲衫咧，白色咁好飄逸啦。咁同埋有一啲樂手 feel，我又覺得應該你可以多啲講俾我哋聽，點解你參加呢個樂團嗬？都可以啊。一定。好，咁啊先啊 Alan 又介紹下先啦。頭先我即係介紹你嘅時候就話呢一個叫做男爵樂團。男就係男士有男啦嚇，爵士啦，英文個名就仲好聽啲，我自己覺得叫 Man in Jazz 咁樣，係啦。你都讀得好聽啊！喂，我呢做呢行噶嘛，梗係要讀得好聽啲啦，唔係點揾食啊，大佬？我想問翻 Alan 先啦，其實呢一個樂團咧個即係成立嘅背景啊，同埋個特色係點樣？同我哋即係簡單介紹下。好啊，咁其實信義男爵樂團就去到第3年啦嚇，咁我哋見到咧男士咧。其實無論係在職啦，或者退休嘅時候，佢都好多需要嘅嚇。咁我哋好多需要。係啦，咁我哋覺得係即係喺進修方面，音樂咧都係一個好好嘅平台。咁在職嘅時候咧，佢可能係有好多工作嘅壓力啊，要同後生比拼啊。咁音樂係一個好嘅 channel 啊，平台俾佢去即係抒發啦嚇。咁啊又吹下 saxophone 啊，玩下 jazz 咧，好似都幾型喎嚇。咁退休朋友咧，其實佢都好希望可以好好去計劃自己嘅退休生活，唔單止係儲夠錢啦嚇，咁財務以外咧，其實希望都揾多少少人生嘅興趣啊，個下半場再精彩多啲。咁所以我哋都成立男爵樂團咧，希望係即係幫我哋叫第30人士或者金齡人士。50歲或以上嘅朋友，咁可以由興趣出發，揾到佢音樂嗰個舞台啦，進而咧就透過音樂去祝福其他人。係 Alan 啊，咁講嘅意思即係話要參加呢個樂團一定要50歲以上啦，即係呢個係咪一個叫做其中一個嘅即係 requirement 啊個條件？冇錯啦嚇，咁因為我哋同埋係男人。冇錯係啦，咁長者咧就因為我哋係即係長者服務為主啦，即係社會服務部咁男士我哋點解咁諗咧？就我哋覺得音樂咧男女都啱嘅嚇咁樣，咁不過喺資源有限同埋我哋即係早前做一啲嘅研究睇翻咧，男士喺退休之後嗰個需要同埋佢哋冇女士咁積極咧嚇，就可以周圍揾到好多嘅資源啊，好多嘅計劃啊咁我哋好希望咧先幫到呢一群先。咁喺你自己服務，因為頭先你即係都有提啦，你不嬲都會對於一啲即係長者嘅服務接觸會比較多啲。其實一啲男性嘅長者咧，佢哋最大嘅問題，尤其是當佢哋真係面對退休嘅時候，係會出現啲咩嘅？無論喺嗰個生理啊，或者嗰個情緒啊、心態方面係有啲咩係要自己處理嘅咧？係明白。男士咧，其實佢喺即係年輕時代咧，其實都係以工作去即係擺喺首位啦，好多時嚇。咁所以佢嗰個價值咧，某程度上都係即係建基於喺工作裏邊嘅成就啊。咁所以我哋如果睇翻即係一個角色嘅理論咁睇啦，即係佢退休之後咧，其實可能係個角色即刻消失咗嚇。咁或者喺家庭裏邊角色咧，亦都平時係話事人，咁然後跟住咧慢慢仔女大嘅時候有佢哋嘅生活啊，或者係唔同咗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冇咗個角色咧，其實會都幾有挫敗啊，係好失落添啊，係啊，失落。咁所以我哋男爵樂團其中一樣就係即係俾一個新嘅身份佢哋，於是佢哋可以喺個舞台裏邊再打拼啦，再要練習啦，咁同埋男士佢哋一係唔做啊，即係佢要做咧就要做到最好啊咁其實係喺退休之後咧，俾到一個好好嘅即係動力啦，同埋一個規律佢哋即係定時定候我要練習啦咁。咁對於有一班朋友佢可能退休之後，男士會好冇咗方向啊，冇咗角色啊，會比較情緒心理上邊即係唔開心抑鬱啲咧。咁其實音樂都係好幫到佢哋。係咁，當然我哋都可以同阿 Alan 再傾下，即係關於你哋自己嘅組織啊，同埋啲朋友可能就會話咁要識樂器啊，即係要可能玩得好勁啊，先可以加入你哋嘅樂團。一陣可以再介紹下，一陣係啦，詳細再傾。咁但係頭先啊 Alan 就講到一啲即係比較上 senior 啦嚇，成熟啲嘅男士們，當佢哋面對自己就嚟可能喺個工作上嘅崗位唔同咗，甚至乎即係退休嘅時候咧，咁會有好多失落啦，身份都唔知自己點樣喺屋企咁樣係啦，都冇人聽我講，我
平時就翻工啦，係啦，去到自己 office 就呼風喚雨啦，所有人都聽住佢，係即係好似阿 Thompson 你頭先講翻聽你以前做嘅嘢啦，都係啲餐飲啊、啲娛樂事業有關，搞好多 project 啊，即係大佬嚟㗎嘛，講得比較俗啲係咪先咧？咁而家你係咪就係因為咁樣，所以頭先我問你，你係咪退咗休？你話半退休啦咁樣，即係都係有少少唔係好捨得以前嗰個位置，有冇呢個感覺啊？都有啲嘅，因為咁多年喺前線咧，嗰種挑戰啊、嗰種滿足感啊等等咧，唔係話一放低就得放得低嘅。咁就其實都成日都話想再搞啲嘢啊，咁但係睇個時間啊，睇個 project 大小啊，同埋加上而家身體狀況就唔以前咁樣㗎啦。係咁，所以就有啲嘢唔到你唔去面對啊！一定係呢個事實嚟嘅。不過即係你話面對嘅時候，究竟選擇咩嘅方式咧？咁我覺得你而家我見到阿 Thompson 咧就係好 energetic 啊！頭先我見到你好開心啦，好有動力啦。雖然真實年齡你放心，我就唔會爆出去嘅。係啦，咁但係係啦，大家聽落你嘅聲音都覺得你充滿咗活力㗎，依然都係。咁你又喺個咩嘅情況之下會？雖然你頭先我都簡單介紹你以前嘅工作做嘅 project，可能都離唔開音樂一啲娛樂嘅地方，餐廳啊、酒樓啊、食肆啊咁樣，或者有啲嘅 bar 啊咁，都係會有好多音樂嘅。咁但係你自己去玩音樂，我諗你一路係咪其實都冇咁樣諗過？即係當你去即係做緊前線嘅時候咧嚇，冇諗過自己有一日原來係會喺個台上吹 saxophone 嘅喎。其實呢樣嘢因為以前正如你頭先所講嘅 Karen 就係都好多關聯到嘅音樂上面嘅嘢。其實有陣時成日都聽到一支歌嘅時候咧，都會覺得啊，如果我能夠玩到呢支歌或者流啦咁，其實就個心態其實都不嬲都有嘅。咁就係因為以前咧做嘢就好多嘢咧就即係佔據晒你嘅時間。咁我哋而家剩翻啲啦，咁啊可唔可以做一啲嘢咧？咁啱啱因緣際會咁啊知道咗有呢個咁嘅 project。你呢四個字因緣際會我就唔會放過你嘅。我覺得即係當中總有啲巧妙，又唔見過因緣際會係咯，即係快打係咪先啦？係你點樣因緣際會先？等我哋啲聽眾都學下取下經嘛。就咁嘅，啱有個朋友佢係教會人士嚟嘅，咁佢就見到。男爵嗰度出咗張 poster，就俾一啲上咗年紀嘅人士咧，就去玩啲音樂咁樣。咁佢就俾咗我，咁我就當時都佢掹咗張 poster 俾你哋。唔係佢係email 咗俾我。咁佢話咁啊，哇！唔知你有冇興趣咧？咁佢就抌低咗。咁啊，當時我都仲係做緊啲都幾大嘅 project。咁一睇完就擺低咗。就冇理佢啦。冇理咯。咁啊，收尾突然間有一日坐低，無聊之間即係。睇翻啲舊嘅 email 咧，睇到咦幾好啊呢個咁，咁啊打電話接觸佢哋啦咁樣，再接觸佢哋咁，咁到直到今日冇後悔嘅。我知道你其實參加咗，即係頭先好似 Alan 講，而家已經係第3屆，你就係啱啱最新嘅新鮮嘅學員，而家仲喺度上緊堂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哋就幼稚園。係幾個月時間嗬。係啦，冇錯。但係你頭先話係咪都可以吹到支歌仔出嚟咁樣？勉強都可以嘅。有冇鄰居敲門投訴啊？攞走啊！好拖賴，暫時都未曾有。係。我希望唔會啦。我希望用嗰啲音樂。能夠做得到嘅話，好嘅話，感染到佢哋都中意音樂。我唔知啊 Thompson 你嘅即係居住環境係點樣嘅咧？你會唔會即係因為我唔係好了解，譬如你我去嗰啲獨立屋嗰啲根本都唔會有人即係話我投訴，還是即係都你會因應住啲鄰居咩時間去？你知香港都係一個好逼嘅地方嚟嘅。你話要自己勤力喺屋企練咧，都要睇下。你知初咁都要經過啲階段，大佬我唔係 musician， 即係唔係音樂師嚟噶嘛，即係都未必係即係吹奏得好好聽咁啊！其實初頭呢個關口都係好辛苦，唔好話你去驚住影響到人啦。就算你自己吹到啲音出嚟咧，唔係嗰個音你咁準咧，你自己都好反感嘅。我都身受其害嘅，因為我嗰度咧七根咧，我諗係有啲小朋友咧，成日都學琴嘅，成日朝睇到叮叮叮叮叮叮，但係佢成日都係永遠都喺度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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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即係如果彈到哇咁就話唔同啫，係咪？冇錯冇錯。係。咁我頭先提及到咧，我都會揀時間嘅。咁我會揀咧都好啱咧，我住嗰度咧就唔係咁影響到人哋嘅。咁啱啱我就係正單邊，即係個獨立屋。又唔係獨立。向海。都會睇到嘅電視影海嘅。好正。咁就我會住嘅時間咧就下晝。通常咧下晝大約3點至5點嗰段時間。因為點解咧？我發現咗咧，我過幾間屋咧有個小朋友咧，佢又係學緊。
正啊，交響曲啊！咁所以咧就係大家都冇投訴。咁我通常都預嗰段時間。係呢個係一個幾好嘅 tips 俾大家參考一下嚇。7點鐘之後，如果人哋放咗工翻嚟咧，我會提議就千祈唔好掂啦。因為好多人哋食緊飯啊，你喺度練啲唔係咁悅耳嘅音符嘅時候，影響佢嘅食慾啦。係冇錯。舉一個例子咧，又係一個佢嘅師兄咧，好正就係佢點樣發覺自己個樂器即係吹奏得進步咧嚇，就係佢太太啊，就係即係一開始咧佢喺度練習嘅時候咧，太太咧就已經好主動咧就閂埋佢道房門嘅，咁但係後嚟咧練咗大半年之後咧，咁開始可以開門咧，覺得啲歌仔都 OK 咁啊，咁都係一個支持啊，同埋第二就係唔同樂器咧嗰個音量又唔同啦，亦都有個 tips 咧就我哋例如有啲敲擊鼓樂啊咁佢係可以駁到線咧有 earphone 啊咁所以嗰類咧就未必又會好影響到其他人啦。即係其實當中嘅選擇都係好多彈性嘅。我諗即係而家就話 Thompson 啱啱 join 咗3個月到啦，一路都上緊堂啦。我諗再過多3個月咧，你唔係閂埋房門嘅，你打開街門咧，哇！啲人直情係企喺你門口，喂 Uncle Thompson 走嚟，俾啲時間佢啊。係咯。其實我諗緊，我已經開始印啲門票啊。OK。多謝晒，多謝。好，休息一陣，聽翻嚟再傾。人生馬拉松 ，Utrade 網上環球期貨可交易超過12個。打氣人生馬拉松，新城財經台沿途伴你一路向前。休息翻嚟啦，繼續星期六早上嘅人生馬拉松。早晨，歡迎大家聽緊嘅 FM 104新城財經台啊！除咗有程凱欣之外咧，哇，今日好開心有2位朋友，令到我自己都由即係咯變翻唔知幾多歲變翻20零歲啦，總言之係啦，多謝晒2位嚇。咁就有一位半退休就參加咗呢個男將樂團嘅 Thompson 喺度啦，多謝晒 Thompson 嚇，好健談，好開心啊！咁另外就有信義男將樂團嘅計劃總監啦，就係Alan 係。早晨 Alan， 多謝晒，多謝晒。Alan 啊，頭先聽阿 Thompson 講就話大家可能都聽到，咦，好似好開心喎，參加呢個樂團咁樣。其實點樣可以有資格？除咗話個年紀啦，同埋一定要係男人之外咧，咁仲有啲咩其他嘅要求咧？因為好多朋友都好擔心話我唔知你會唔會請人唱歌嘅咧入邊？唱歌就下一步啦。下一步 OK 係咁係咯。咁佢話：咦，我哋樂器從來冇玩過，又唔識咁點咧？係咪都可以參加？你有咩嘢 steps 可以即係步驟可以參加到？係唔識音樂就唔緊要嘅，一張白紙咧更加好添。因為我哋嗰個 course 咧其實係由零開始咁樣去設計啦。咁亦都導師咧佢因應翻即係退休人士啊、金齡人士嗰個狀況咧個步伐去調節嘅。咁過程咧其實有興趣嘅朋友咧佢可以嚟我哋有個面見啦。咁個面見咧就唔係去篩走佢哋嘅，而係咧幫佢哋去選擇一啲最適合佢哋嘅樂器。因為我個款式都多咁樣，咁有唔同樂器，咁希望佢一學咧都可以學得成功。係 Alan，你一講即係面見即係 interview 咧嚇，有啲朋友尤其是啲即係 senior 嘅老友記咧就會好緊張。面試我係老闆嚟嘅喎，我面試啲員工又多啫，突然間我要去面試佢哋一直你會問咩㗎？我通常就我問你問題嘅啫，係咪先啦 Thompson 你？啱啊。係咯，你請人成日都 interview 人㗎嘛，大佬而家我幾廿歲人叫我去 interview 咁會係咯，佢哋會擔心其實你哋想知道啲乜嘢啦？面試嘅時候。我哋或者改名叫傾偈咁樣啦。你已經修飾咗你嘅面見啊！你頭先話係咯。係啊，咁係喎，真係佢哋會好認真啊，都有緊張時間，咁貼題目啊，問乜嘢啊，或者問翻啲師兄咁樣。以為要問啲音樂嘅即係藝術方面嘅問題啊。有啲朋友會攞埋 shirt 啊，咁都有嘅。咁但係就其實都係好輕鬆，係即係會問翻佢哋音樂嗰個經歷啊，同埋即係佢哋有咩期望啦。咁係一個好好嘅溝通嘅機會咯。金齡男士咧，我哋做咗3年，好有經驗啦，就係佢哋一係唔學，即係喺樂器啊喺進修方面。如果我要即係做到呢件事咧，佢哋非常之認真。我印象非常深刻，喺第1年搞嘅時候咧，呢個面見咧，其中一個學員就問我哋：Alan 啊，你哋呢個樂團有啲咩即係
之後嘅大嘅藍圖啊咁樣啊，即係有個咩大方向啊咁。係，嗰個係咪上市公司主席嚟？可能係啊，真係。係咯，問埋呢啲咁犀利嘅問題。咁所以我好 impress， 好開心。係咁亦都係覺得係一步一步咧，同佢哋一齊去建立嗰個即係呢個男爵樂團咯。咁我又問翻你啦，咁其實你哋有咩藍圖啊？我哋就希望係用音樂出發啊，即係希望咧佢個人嗰個音樂夢完成到啦嚇。即係好似 Tomson 咁啦，係啦，而家喺度進行緊發緊夢啦嚇。冇錯。夢中啊而家。係啊，咁啊呢個係嚇即係完成佢開心夢想。係。之餘咧就即係我哋頭先所講音樂咧都可以再去感染到其他人，帶到去社區啦，亦都係喺音樂嘅造詣裏邊咧，佢哋繼續提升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好感恩啊！即係都有唔少嘅平台啊，咁可以去嘗試啦。啱啱我哋就年頭嘅時候去咗大陸珠海咁樣，咁啊又有一個 show 啊咁。即係俾佢哋可以去即係做一啲公開嘅演出，再次肯定自己學咗嘅嗰種樂器啊嚇，即係同大家一齊一個團隊嘅時候又會係點咧？冇錯。咁你哋本身個會有一啲嘅training 啦，即係訓練，譬如話佢玩某一種嘅樂器啦。咁喺成個過程入邊，除咗話上堂之外，咁你都會要求佢要達標噶嘛？要唔要考啲中期試？即係好似阿 Tomson， 3個月啦，要去到某一個 level 啊，咁跟住係咯，學成咗叫1年咁叫畢業，咁中間係點樣樣嘅細節？係冇錯啦，阿 Tomson 就放心，係啊，即係新同學咧，我哋就冇乜即係啲 assessment 啊，啲評估。但係佢想有喎，佢哋考第一居喺佢嘅。好，我哋再諗諗。咁就個過程裏邊，其實佢每個月要去上課堂啦，係呢個必然㗎啦。每個月都要有3堂嘅。咁啊 OK，咁啊但係佢要夾埋佢要練，有時間要練歌俾老師聽喎。咁除咗課堂之外，我哋仲有一啲細嘅就 small band 啦，band 隊啦，咁啊係佢可以去再練習啊，有啲訓練。咁另外就大團嘅 orchestra 咁嘅形式啦，20-30人咁樣坐埋一齊，有唔同樂器啊，啲師兄弟一齊啊咁。咁另外咁呢一 part 咧就係喺音樂方面嘅即係部分。咁我哋其實同時間都有個男爵嘅俱樂部咧，咁就係俾一啲師兄弟咧就有個即係社交嘅平台啦，識下其他朋友啊。咁佢哋又係啦，佢哋好欣賞同埋 treasure， 即係有啲朋友就話，甚至乎咧，好似去翻佢小學、中學嘅時候嘅學友咁樣啊，好純真啊，大家一齊去抄筆記啊咁。喺工作裏邊其實難啲去有呢一種嘅即係同學友嘅關係咯。咁我覺得好正。係咁啊，Tomson，你參加咗3個月咧，你覺得同你以前嘅工作當然係好唔同啦嚇，即係好大。係啦，咁喺嗰個心靈上高又有咩分別咧？你覺得？呢個 project 其實幾好嘅，我覺得。自從我參加咗之後，因為無論邊一個人都係咧，譬如到住我哋呢咁嘅年紀咧，喺佢哋以前嘅職業範疇裏邊咧，都達到某一種嘅 achievement 啊等等嘅嘢。去到某一個位置啦，係啊。咁到你而家呢個年紀嘅時候咧，你差唔多係已經去到一個完結嘅階段。咁變咗你讓我啲喺人生已經冇一種追求。咁但係我自從參加咗，我發現咗一樣嘢咧，就係咧，我同一啲同學傾偈，佢哋都有咁嘅感覺嘅，就係咧，你完成咗你人生前半部咧，你而家咧係有一個途徑咧，係再俾你去學一啲嘢，再 achieve 呢樣嘢。咁喺對自己本身人生裏邊咧，係好大嘅正面嗰個影響，嗰個影響好好嘅。咁因為你喺呢個年紀，你喺人生即係其實冇乜機會再有達至有啲咩嘢啊。咁但係如果你譬如你喺呢度。都假以時日一段唔係太長嘅時間咧，希望對我嚟講就係能夠吹到1支歌、2支歌出嚟嘅時候咧，你係一種好有成功感，好有滿足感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將呢一樣嘢擺咗另外你人生嗰方面咧，你會覺得，咦，其實我仲有好多嘢可以做。係，唔係好似好多譬如真係退休或者半退休或者。可以等時間到嘅，係啊，樣樣喺度等，係可以積極啲嘅，係可以積極啲。咁所以呢個 project 係 very good。係，同埋我覺得有時男士咧，即係頭先阿 Tomson 講到差啲都有淚光啊，真係，即係咯，上嗰50年咧，真係㗎喎，你為生活啊、家庭啊、屋企人啊拼搏啊，係咯，要揾錢揾食，男人嚟㗎嘛，咁從來都冇諗過自己需要啲乜嘢或者想做啲乜嘢嘅。過咗咁多年啦，剩翻落嚟時候諗，咦，都係時候做翻啲自己真係好有興趣、好想做嘅嘢嗬。咁希望你即係好好地咁樣繼續去努力。而家真係3個月啫，繼續哇！有一日我再揾你上嚟，帶埋你個 saxophone，吹奏一支名曲俾你欣賞，好唔好啊？或者喺
台嗰度睇到我咧。OK， 好，今日多謝 Thompson，唔該晒，多謝晒，thank you。程海欣人生馬拉松，運籌財經強。